開始喺 Fresh 嗰度就有見到啦，跟住之後覺得好莫名其妙，跟住再睇啦，因為好多 friend 都有 send 俾我啦，因為覺得都有啲好笑嘅，咁我覺得呢個變成一個潮文其實都幾好，因為香港好耐都冇一啲咁樣嘅潮文出現，同埋我覺得咁樣潮文係可以令到我哋喺呢個咁 sad 嘅情緒下，咁就可以快啲走翻出嚟咁樣咯。我就未有時間排呢個 person，因為始終都好遠，都會想，因為我見啲人其實因為香港人始終都會有一種負評心態啦。既然其實大部分真係冇乜負評，我都覺得如果會真係咁好食咧，想入去試下咁樣咯。我覺得1個月到啦，因為大家都好善忘。其實係反映到嘅，例如好似 Ben 志雄咁樣，佢係好多戲都好記得嘅，即係方中 Sir 呢啲好記得嘅。咁方大同啊咁樣呢啲又係嗰陣時，我主要係做緊一個concert 嘅嘢，係耀輝老師嘅關事嘅東西。咁樣耀輝老師幫佢寫愛愛愛，我哋就全部人都喺度好哀悼咁樣嘅，愛愛愛咯。你哭起來，我笑起來，都為了愛愛愛。多謝佢嘅歌陪我哋行過咗一啲嘅路，行過咗一啲好難捱嘅時間。才華上面，家謙就係好貼近呢件事嘅，係家謙係絕對係一個好好嘅選擇。第一個反應好震撼咯，即係冇諗過香港會發生啲咁誇張嘅火災。其實就要嘅，即係我哋香港好多舊樓啦，可能仲跟緊舊有嗰啲消防條例或者係檢查啦，一定有嘅。就係 check 下，即係出門口前 check 下啲電器有冇閂齊啊。譬如去啲商場，啲走火通道嘅出口喺邊度啊？一知道有事啊，咩物資啊、水啊，全部運晒嗰邊幫佢哋啦。我自己住嗰度就有啲大埔嘅即係雲福苑嘅居民就入咗嚟住，咁我哋都有幫下手，即係幫下搬下物資啊，或者安排下佢上去房去，即係喺度暫時安置咁。其實我睇新聞同埋學校附近嘅嗰啲環境都係有好多大樹啊嗰啲，跟住其實都係，就算喺屋企都係感受到外面嗰啲景象。學校有啲建築物好似損毀咗咯。我有記得喺紅磡有個碼頭嗰邊，嗰度都有個酒店冇收客，跟住係放晒假啦，然後造成咗好大損失，因為我有親人喺嗰邊返工。我覺得係好唔容易一件事咯，因為即係可能我唔知啊，但係應該呢啲都要好多錢咁樣，咁同埋就係你要連接啲藝人，其實都係一件好難嘅事。以前大家喺 TVB 成日見到嗰堆明星，大家會比較 surprise。應該係菊花園嗰個 game 咯，即係因為大家平時都唔會特別戴起嗰啲頭套咁嘅樣，尤其是歪歪你咁樣戴嗰個菊花嗰個套，覺得幾得意咯。其實都會想咯，因為之前都已經有開始睇試當真啦。咁我覺得即係佢哋嘅片都係有啲其實都係好 inspire 到人嘅，咁亦都係好多人可以睇咁樣，年齡層都會比較大咁樣。咁如果你食飯睇，其實都 OK 咯。我都唔知啊，不過啲人喺度講食 seven 咁樣。但係佢哋又唔知咩意思，但係香港就係食 seven。一開頭就係香港傳統嘅食 seven，即係六咁，但係啲人就話冇意思咁樣。跟住咧，但係我覺得咁香港叫食 seven 一定有意思噶嘛。咁但係啲人話冇意思咁就算。Cam 大癲咯！之前嗰啲潮流都唔會講呢啲字，咁佢哋而家突然彈起上嚟，咁就覺得好啊，我只可以接受咯。